你嚟到三鄉呢度睇一個樓盤，你哋一定會驚訝嘅。點解呢？33萬咧就可以買到2房啦。三鄉中心嘅位置，咁呢就係我樓上呢度呢啲樓現樓現值啊，即買即收樓。咁呢喺我哋小區出面呢，就係嗰個中山溫泉呢一棟高高呢啲呢，就係佢嘅一個商業啊。咁呢依家我哋就去呢個園林呢入邊，可以見到啊，颱風天過後啊，一樣乾乾淨淨，個個都話三鄉水浸。我睇呢咁靚嘅位置，33萬都幾香嘅，係咪先？咁呢依家就係賣緊上邊呢啲樓啦，啊可以見到一字形嘅一個板樓，2房33萬嘅一個總價，仲可以貸款添啊！咁呢我哋就出去，因為呢依家上邊呢業主呢通通已經收咗樓啦，樣板間呢就冇得睇啦。咁呢我哋出去睇下商業就好啦。嗱，咁喺我哋樓盤前面呢度呢，就係美食城嚟嘅啊，咩都有得食有得買，配套呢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我哋往呢邊行呢，大概300米左右呢，就係廣州中醫藥大學嘅附屬醫院，就喺呢邊。咁呢，對面呢，其實呢度入口呢，就係中山溫泉嘅啦。呢邊咧係三鄉最中心嘅一個位置，咁我哋賣緊咧就係上邊呢啲樓啊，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聯繫我睇房嘅啊，貨量唔多，依家清盤狀態。